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介紹，今日介紹嘅係 Minecraft 地牢生存入翻啦。好啦，咁做啲嘢先啦。咁為咗補償翻頭先嘅跌落去死咗之後又開翻創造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決定重死多一次。希望請各位原諒，就係咁啦。得，快啦！停，應該有辦法。好，咁係啦 ，OK 啦。其實個人認為自己講普通話好似好聽啲，只不過驚某啲人聽唔明，咁繼續講，你講翻中文。我哋都慢慢行啦，唔使好似上次咁。好啦，咁我哋攞翻啲嘢先啦。就落到石。好，唔好死啦呢次，攞翻啲木炭先。OK，開波。我哋呢個門口清咗佢先。咁我哋呢邊開始清。而家暫時冇嘢講住，咁我哋一陣間呢就會去呢一個島嘅食物之島動物島，咁跟住就會去完動物島就會去呢個冰川島，下邊啲係咩係佢？我由於收少重音啦，咁我屋企人嚟咗姑姐啦，咁希望各位原諒啦。如果聽得明我哋講咩就好啦。Jackie 仔就仲未喺微信 send 啦，咁我就 send 信息啦。如果有興趣買 Jackie 仔嘅賬戶呢，咁可以 call 我嘅，通知我都得，喺下面留言都得，你哋中意啦。咁好多親戚都話我把聲變咗，其實睇翻之前啲片同而家對比啊，真係好似有少少嘅。覺得以前啲聲好似好 cute， 而家少沉重，真係。咁我哋目標呢就會去呢一個同呢一個嘅，咁疊高啦。好，我哋個夠一 set 多啲啲啦。覺得呢個鎬爛為止，咁就可以翻去啦。好。咁我講過啦，頭先上一集第二集我講過啦。咁就5月尾就唔會拍片啦。咁我即將都會拍啲更有趣噶啦。咁我有考慮過安價生存嘅。咁如果唔知咩安價呢，咁睇下一個 YouTuber 叫墩墩啦，即係都係講 Minecraft 嘅。咁安價即係一啲觀眾嚟發留言喺 Minecraft 做啲嘢啦。咁我都會做呢樣嘢嘅。咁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地圖生存拍完就會拍安價噶啦。
咁家就完美生存啦。咁你哋可以喺下面留言嘅，即係我喺做啲乜嘢。咁啊，大家有睇墩墩呢個 YouTuber 咧，佢都係用安格呢樣嘢。咁我就會做㗎啦，開始。咁我唔會用字幕嗰隻咯，直接講出嚟啦。死啦，走，稿都未爆，算好啦。好，哎呀，好，咁我哋刮少石頭啦，整翻少少嘅。啱開一個熔爐。停一停，吹咗少嘢先。Oh my god！閃退添，係咁啊！呢個係有少少叻叻地。哎呀，我啲全都冇咗，重新玩多次啦。冇辦法，真係重新玩。算啦，重新玩次咯。I don't care，冇嘢做。有咩想做？諗下先。Oh my lady！應該翻上次全講你應該。呢啲嘢仲喺度，你又喺邊？喺度。好啦，咁即係我哋去翻工作台，仲喺咪度？喺度。我睇下啲嘢先。睇下啲嘢先。神職人員。你要交換咗更加多嘅嘢先可以交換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擺翻個喺度先。而家差唔多夜晚黑，就刮多一個石頭，做嗰啲熔爐先，仲有刮木頭喺度。好，走啦，因為夜晚黑，隨時可能神啲怪。我挖少少喺度啦。好啱我話死啦。瞓覺先。瞓覺。停擺擺先。我冇少重音。
就冇介意啦。我做 I T 啊。你照。係，我點啊？哇，係咪上呢兩啲着兩邊啊？係。我紅線嘅。咁而家。唔知話㗎，阿代阿威紅線啊？邊好咧？諗下先，刮木。冇木咯。紅線嘅。唔知嘅咩？仲整個箱。兩盒啊！哦，兩盒哦，兩三盒。咁即係刮兩個，整多少少啦。哎呀，好，咁拍埋呢段片就停一停先啦。咁我食飯啊，等等啦。OK，非常好。食翻水先。咁我嚟燒少少嘢食先啦。咁我哋而家刮少泥土去動物島度攞食嘢啦，嚟攞食物，冇錯嘅。咁我哋要翻返嚟度先啦。我哋慢慢刮啦。空島啊，真係有少少危險，有時咯。咁我哋用少少泥土過去對面嘅動物島先。咁我之前都有即係都有去過動物島一次嘅。好，呢度開始啦。好，等我。咁我哋喺動物島做個完結啦。好彩嘢。好，咁呢個啦，我未企喺度啦。咁好，咁今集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如果覺得好睇就俾個 like 同訂閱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